咩？好撚 close 咯喎，右邊。你攞完呢個睇下咩料，跟住去攬埋嗰啲咩咖喱黃嗰啲啊，好冇？收到。即係行一行咯。如果呢啲都唔掂啊，可能轉戰三哥嗰啲咯，好嘛？可以。有冇搞頭啊？有搞頭。三哥會唔會唔夠飽啊？三哥都未必有會。嚇？去睇下先啦。睇下咩位？今日算係啊，災難級數。壓力有千斤重，需要多少少緩衝，將佢哋慢慢放低。呢個嚟自位，擁有意大利加上泰國血統嘅唱作歌手，佢叫做 Valentina Ploi。全新作品《Under Construction》。唔係意大利咩？講中文嘅。多賀嘢。哦，唔係呢間啊，係。多賀嘢隔離呢間。好像好像。小姐，你喺呢度落啊？冇問題。拜拜。拜拜。2樓有5個位。呢個係咪位啊？呢個唔係位。
個傷殘位。呢啲車係走定係泊位㗎？喂，呢度有兩隻位。哇！呢度有隻靚位。咩事？假警報係咁響啲假警報嚇我，根本就冇。唉，成日有時都唔知信唔信佢好，佢係響啲假警報出嚟。收台，各位兄弟食飯，拜拜。